你有冇諗過，我哋每日見到嘅世界可能並唔係真正嘅實相？當我哋透過眼睛見到一個人，透過耳朵聽到一段話，我哋以為自己掌握咗全部嘅真相。但係《金剛經》第5品如理實見分中，佛陀向須菩提提出咗一個深刻嘅問題：可以身相見如來不？呢個問題其實都係問我哋每一個人，我哋真係見到真實嗎？我哋習慣用外在嘅形象嚟認識一切，見到一個人着得好光鮮就覺得佢成功，見到有人愁眉苦臉就認為佢唔快樂。但係真正嘅實相往往隱藏喺表象之下，就好似我哋睇戲嘅時候會被熒幕上精彩嘅畫面吸引，完全忘記咗其實呢啲影像都係來自後面嘅投影機，我哋見到嘅只係投射出嚟嘅光影，而唔係光影背後真正嘅源頭。呢種認知上嘅盲點影響住我哋生活嘅每一個層面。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會被眼前嘅問題所困擾；當我哋獲得成功嘅時候，又會沉醉喺外在嘅讚美中。我哋總係喺追逐嗰啲睇得見、摸得着嘅嘢，卻忽略咗嗰個睇唔見嘅觀察者，我哋嘅本心。當須菩提回答不可以身相得見如來時，佢其實揭示咗一個非常重要嘅洞察：外在嘅身相同內在嘅本質係完全唔同嘅兩回事。就好似我哋見到一朵花會被佢美麗嘅外表所吸引，但係花嘅美麗並唔等於花嘅本質。花會凋謝，但係嗰個讓花綻放嘅生命力卻係永恆不變嘅。同樣嘅道理，我哋每個人都有個睇得見嘅身體，同一個睇唔見嘅心靈。身體會老去、會病、會改變，但係我哋嘅本性，嗰個能夠感知、能夠愛、能夠覺察嘅本質，卻係唔會隨住外在條件而改變嘅。當我哋將注意力放喺身上嘅時候，就好似喺追逐水中嘅月影，永遠捉唔到真正嘅月亮。呢個讓我諗起生活中嘅好多例子。有時我哋會因為人哋嘅外表或者行為而對佢哋產生偏見，但當我哋真正深入了解一個人嘅時候，往往會發現佢哋同我哋最初嘅印象完全唔同。嗰個睇落好惡嘅老闆，可能內心非常溫柔；嗰個成日笑容滿面嘅同事，可能正喺承受好大嘅壓力。《金剛經》話俾我哋聽一個好有名嘅句子：凡所有相，皆是虛妄。若見諸相非相，則見如來。呢句說話聽落可能有啲抽象，但係其實佢要表達嘅道理好簡單。呢度嘅虛妄並唔係話現實世界唔存在，而係提醒我哋唔好被表象所束縛。就好似睇戲嘅時候，我哋知道熒幕上嘅故事係虛構嘅，但呢個並唔妨礙我哋欣賞戲嘅美好。若見諸相非相，則見如來呢句話，係喺話俾我哋聽一種更高層次嘅觀看方式。當我哋能夠睇穿形象嘅虛妄本質時，反而能夠觸及更深層嘅真實。呢個就好似透過現象睇本質，透過變化睇不變，透過有限睇無限。當我哋唔再被外在嘅起起伏伏所牽動時，內心自然會變得更加平靜安定。呢種智慧並唔只係哲學上嘅思辨，佢可以具體咁運用到我哋嘅日常生活中。比如話，當有人對我哋講咗一啲唔好聽嘅說話時，我哋可以練習唔被呢啲說話嘅表面意思所傷害，而係去觀察講嘢者背後嘅動機同情緒。可能佢哋只係喺表達自己嘅挫折感，或者正喺經歷某種痛苦。當我哋遭遇挫折嘅時候，亦可以練習見諸相非相嘅智慧。表面睇落係失敗或困難，但如果我哋能夠放低對結果嘅執着，往往會發現呢啲經歷其實係喺幫助我哋成長，讓我哋變得更加堅強同埋智慧。就好似蓮花必須喺污泥中先能夠綻放一樣，好多時候我哋嘅智慧就係喺困境中培養出嚟嘅。同樣地，當我哋獲得成功或讚美嘅時候，亦要記住呢個只係一時嘅傷，唔好太過執着。真正嘅快樂同滿足並唔係嚟自於外在嘅認可，而係嚟自於內心嘅平靜同自在。當我哋能夠以呢種心態面對成功時，就唔會因為外在條件嘅改變而感到失落或焦慮。放低對形象嘅執着，並唔意味住我哋要變得冷漠或消極。相反地，當我哋唔再被外在條件所左右時，反而能夠以更大嘅愛心同慈悲嚟對待呢個世界。就好似一面清澈嘅鏡子，能夠如實咁反映出一切，卻唔會被任何影像所污染。呢種內心嘅自由，讓我哋能夠更智慧咁回應生活中嘅各種情景。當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唔會被恐懼所麻痹；當我哋面對誘惑嘅時候，唔會被貪欲所驅使；當我哋同人互動嘅時候，唔會被成見所蒙蔽。我哋變得更加靈活、更加開放、更加真實。呢個嘅轉化過程需要時間同耐心。我哋唔可能一夜之間就放低所有嘅執着，但係每一次嘅覺察同練習，
都係讓我哋更接近真實嘅自己。就好似學習任何技能一樣，見諸相非相，亦都需要不斷咁練習同體驗。最終呢種超越形相嘅見地，將引導我哋趨向開悟嘅境界。當我哋完全放低對一切相嘅執着時，就能夠直接體驗到本來面目。呢個正係禪宗所講嘅見性成佛，亦都係《金剛經》所指向嘅究竟解脫。喺呢個過程中，我哋會發現，原來我哋一直喺揾嘅嘢，其實從來冇離開過我哋。嗰個能夠觀察、能夠覺知、能夠愛嘅本性，一直都喺嗰度等待住我哋嘅發現。就好似太陽被雲層遮蔽嘅時候，並唔代表太陽消失咗，只係暫時被遮住咗。當雲散開嘅時候，陽光依然燦爛如昔。所以下次當我哋被外在嘅現象所困擾時，不妨停落嚟問問自己：呢個真係全部嘅真相咩？喺呢個睇得見嘅現象背後，仲有咩更深層嘅嘢值得我哋去探索？當我哋開始用呢種方式嚟觀察世界嘅時候，生活會變得更加豐富同有意義。如果你覺得呢啲分享對你有幫助，亦都歡迎你分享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。喺呢個快節奏嘅時代，我哋都需要呢種智慧嚟幫助我哋保持內心嘅平靜。願你喺接下嚟嘅日子裏，能夠逐漸睇穿表象嘅迷惑，揾翻心靈深處嗰份本有嘅寧靜同自由。